網上資訊睇到眼都花晒，唔緊要，我哋有超過500個港澳家庭成功經驗，精選咗30個樓盤幫你匹配備行。咁香港嘅 Nancy 呢，想喺拱北關口揾一間總價低、回報率高嘅單位。今日我哋揾到啦，我哋即刻出發去睇睇。眨下眼呢，我哋已經嚟到呢個示範單位㗎啦。你冇睇佢細細地喎，精裝交付俾你唔使煩。加埋呢樓下嘅商業配套相當齊全，好似珠海嘅富華里咁大。咁呢度離關口呢又近5到10分鐘嘅車程，總價幾十萬，每個月收租差唔多3000蚊嘅。呢個單位真係不得了。點下關注，點下讚啦，多謝。